大家好，我係貓哥嗱，又到咗 update 我哋嘅育成計劃，關於呢個 Midnight Purple 嘅 GTR 嘅育成計劃啦。嗱，大家見到身後面咧有一個箱嘅，冇錯啦，就係你哋啊各位嘅車主咧去特登嘅 option 零件咧，就終於到咗啦。咁好似人哋拍真車咁咯，我做一個簡短嘅開箱啦，同大家睇睇呢一堆零件係啲咩啦。咁啊，亦都有啲仲有啲心大心細嘅車主們。咁啊，如果你有啲咩特別嘅，盡快同我講啦，因為我準備呢，就喺下一集呢，我會同大家爆車噶啦，準備就係咁啊，真係好特別。我覺得10幾架車真係好誇張。嗱，我自己呢，又再整多一兩部嘅，係啊，咁啊都會一次喺呢一堆車話慳一啲時間同埋功夫一次過搞啦，橫掂都係啦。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就去片啦，鏡頭一轉，睇下我哋有啲咩特別嘅改裝零件。好啦，咁而家咧鏡頭一轉啦，就呢一批零件咧就終於到咗啦。咁其實就係大家去訂購嘅呢一批零件啦。咁包括有啲咩咧？有 Recaro 嘅座椅啦，亦都有啲 Turbo Bar 嘅錶啦。咁仲有一啲係尾翼啦。因為其實咧有啲朋友仔咧，佢哋即係車主們啦，佢哋訂購嘅時候發現咧想換翻金屬質感啦。咁其實呢一個咧都唔錯嘅，因為我一路都用開呢個牌呢個 style 嘅，因為佢係食黑件嚟嘅。咁咧。而且佢都穩陣，同埋佢啲腳咧，佢有時有啲，佢而家啲腳咧係靚仔咗㗎，有埋個噏位俾你咧，你黐膠水咧就好容易做到咯。咁呢個牌子咧，我唔知而家睇呢個牌子啊，Gara24啊，咁你哋有興趣上淘寶揾咧，就會揾到啦。咁但係咧，我全部清一色喺呢間鋪頭揾。點解咧？第一，佢出嘅牌子嘅質素咧非常之高，而且咧價錢好相宜嘅，即係我覺得，你知唔知呢個係幾多錢啊？一對9個9人仔，咁你都係10零蚊，佢噴埋色俾你喎，仲要係靚嘅喎，即係唔係嗰啲咧普通質咁咧，佢後面啲都做晒俾你嘅，同埋佢呢個 3D print 嘅料咧係靚仔料嚟嘅，所以咧我好強烈大家去，如果你哋想買零件咧，呢間嘢喺淘寶咧係好正嘅，係啦。咁但係你話買淘寶點咁，但係冇辦法啦，真係香港好少改裝廠係做得即係比較即係。我自己咁睇啦，可以再客製化啲，即係自己想換嘢咧係難啲，因為有啲已經做得好靚、好工整咧，咁我個活動空間係比較少啦，係啦。咁好啦，嗱呢堆 link 咧亦都係呢個牌子嘅。咁點解我會揀呢個牌子咧？因為咧性價比係超高啊！因為我暫時見唔到用一個咁樣嘅價錢咧係可以買到一個咁樣質素嘅嘢啦。咁啊，首先佢咧靜態版同埋動態版咧，因為我唔好記得㗎啦。嗱。我今次買嘅咧都係根據大家嘅要求去落 order 去買啦。咁咧其實有分呢個靜態版啦，同埋呢個動態版嘅。動態版咧就係本身佢個 brick 咧已經係同你做晒啲金屬質感啊各樣嘢嘅，咁佢就可以一路俾大家睇下先。其實咧睇落好似冇乜分別啊，係咪？我而家開俾大家睇先。咁呢隻咧我記得係 T37嚟嘅。係啦，係咪 T37？係8.1 size。其實我自己中意8點幾 cm 嗰啲 size，因為比較靚啲啦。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咧佢隻碟咧係開坑嘅第一樣嘢，同埋佢裏邊嗰個碟係金屬嘅 brick 咧就亦都係嘅。咁咧其實可以咁樣轉嘅，咁啊非常之靚仔嘅。你即係如果你玩象真同埋最緊要咩？佢啲胎做得靚，你睇下佢呢條胎好似係 AD08，好似係定唔知 RE71啊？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就係靚仔嘅，同埋咧佢咁嘅價錢我都真係話屈機㗎啦。咁同埋佢噴塗啊，最緊要咧佢噴出嚟嗰個質感好滑㗎，大家見唔見到啦？同埋咧 T37最緊要係咩？就係個內圈同埋啲爪咧，嗰啲噏位咧，佢做得非常之靚嘅，立體超立體咯。所以我就發現咗呢間好嘢啦。咁我覺得其實我知有啲 link 咧都會慢慢由 TF 咧轉呢間，因為其實差唔多價錢嘅，咁有埋碟有埋成，我一定揀呢間啦，大佬係咪先？同埋 TF 咩啊 ？TF 要爭噶嘛？呢間唔使噶，最正係咩啊？佢每一個款啊，佢都有唔同尺寸咯。
咁呢個係我好想要嘅嘢嚟嘅。咁依家佢完全係可以做到俾你啦。講下呢個靜態版啦。咁其實靜態版同動態版有咩分別咧？嗱，你哋喺度話，喂，點解佢裏邊藍色嘅係咪咁樣啊？嗱，睇下噔，嗱，其實佢後面呢隻碟咧係可以揀嘅，佢可以揀開坑碟啦，可以揀唔同嘅品種嘅。呢個又得咩 A、B、C、D 款㗎，你可以揀㗎。你話係咪正先？即係你咁嘅價錢，仲有得俾你揀喎，你想點啊，大佬係嘛？好啦，俾大家睇睇先啦。咁其實咧，佢係咁樣兩份，即係有份零件啦。嗱，大家我咁樣俾大家睇，應該會清楚啲。係啦。佢就係咁樣嘅，咁咧已經上好晒色㗎啦，同埋嗰啲金屬質感做得好靚，佢唔係嗰啲求其嗰啲咧料俾你嗰隻嚟㗎，係真係靚嘅。咁咧再配上隻 link 啦，咁呢隻咧就係LM 好似呢隻係 LM 定咩咧？MM 好似係 LMGT4 嚟嘅，好似咋嚇，我唔記得咗，我唔記得咗啦。嗱，其實咧都好靚㗎，但係咧我想講個價錢只係相差，即係同動態版啊嚇，相差10零蚊嘅啫，咁我覺得哇冇得輸啦。所以我自己玩啊，平玩一定玩靜態版嘅，因為我本身都唔推車啊嘛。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好中意推車嘅話咧，就一定係買動態版係正啲嘅。仲有 LMR 嘅，你睇下啦，係咪好靚仔？全部都做得好鬼死啦！佢啲油咧係好靚，佢唔係嗰啲渣油啊，我估佢應該係噴㗎。唔係嗰啲噴罐噴出嚟嘅，唔似噴罐㗎，係好靚啊，好滑嘅。因為我自己都有噴鈴，所以我大概知道邊一啲值得，即係哇正嘢係啦。咁啊，你哋一定會問我啦，喂，點解咁嘅？咁點解全部一樣？因為慳運費啊嘛，大雄真係係啊，大致就係咁啦。嗱，好啦，我哋鏡頭再一轉啦，講少少一啲特別嘢啦。嗱，咁就好簡單咁講啦。咁其實你哋會問我，其實喂之前想做一個比較噶嘛。嗱，我就咁睇我攞上手，大家會見到嘅。其實咧 Midnight Purple 最特別嘅地方咧，你會見到其實佢係同一個面咧係會發唔同嘅色嘅。咁商品版咧，你會見到其實比較簡單啲嘅。你睇唔睇到？其實佢係比較上係粒子方面亦都冇我做得咁幼細啦。咁第二點啦，其實佢會見到咧你會見到就係會有一隻色嘅。嗱，咁樣睇啦，係咪就係得紫色啦？係咪？咁大家睇到咧，其實咧真正嘅 GTR 咧就會好似咁嘅色噶啦。嗱，你哋會見到其實呢個咧仲係我即係未 upgrade，即係當時車展大家睇到個版本會見到咁嘅色嘅。OK，就係咁樣嘅，即係會發咗漸變色嘅過渡層面係可以睇到佢個豐富度嘅，見唔見到？係啦，即係會有一個紫藍嘅過渡嘅，同埋你會見到一個面咧係有兩隻色嘅。咁但係相反地咧，你會見到咧，嗱，我都係45度角嘅啫。嗱，咁樣睇，嗱，咁樣睇到啦啩，係啦，你就會見到個分別所在咯。即係可能佢就係得單色嘅，咁但係真正嘅 Midnight Purple 咧係會喺一個多色嘅層面啦，甚至你會見到係咁樣嘅情況出現嘅，即係你會見到係3、4隻色同一時間發到嘅。咁但係咧呢度你睇下，嗱，就係得一面色咯。咁所以你哋會問我，喂，其實有咩分別啊？就係咁樣咯。咁我就轉另一個角度俾大家睇啦。好啦，咁大家咧上咗轉盤啦，咁我順便打多一盞燈啦，等大家睇得清楚少少。其實咧，你會見到咧，轉嘅時候咧，嗰個效果係好明顯嘅，見到係會有多色嘅字面，以及咧佢過渡嘅層面嚟講，亦都好豐富嘅。你會見到其實你會見到，喂，有紫啊、紅啊，其實 Midnight Purple 2咧最主要就係講解少少啦，就係佢紫色為主色嘅，咁當中第二個層面嘅就係藍色啦，咁再係一啲折射嘅層面咧就會呈現少少嘅橙色同埋有好少嘅銅色喎。咁但係 Midnight Purple 3咧，佢喺冇燈光嘅情況下會呈現一個黑色嘅狀態啦，咁就佢當有少少陽光嘅時候就會有紫色行先嘅，第一係紫啦，之後紅、橙、綠。最後有少少藍嘅，咁要發齊呢5隻色咯，咁所以就會做到 Midnight Purple 3咯。咁但係就係咯，大家都好識貨啦，一嚟就已經揀咗 Midnight Purple 3啦。咁但係都唔緊要，你哋都後追咗啦。咁咧我就會好努力啦。而家呢一個眼前見到呢一個 version 咧係我未 update 嘅，咁我之後會再 update 嘅，大家會有機會就會睇到我限時動態 IG 所做出嚟嘅嘢，而我自己亦都會去親身嘅，因為我會做咗我自己第一部車先，俾大家睇下 update 咗嘅效果係點樣，因為我唔想將自己
試完測試，就算我覺得係掂嘅，我都唔會去揾你哋做測試嘅。我會先放喺我自己部車 firm 咗，真係得嘅，係 work 嘅，咁我就會全部亮頭喺你哋嘅身上邊咯。我要你哋攞到最好嘅嘢咯。咁就 one more thing 啦。咁其實呢，你哋之前喺車仔展度見到嘅呢一款車呢，即係有啲朋友就冇嚟到啦。咁橫掂都係，我又未影相，因為其實呢，我就完咗呢架車之後，我就攞咗去模型鋪啦。咁我後尾發現，咦，原來我未影過相嘅。跟住呢，我就問下老細呢話可唔可以攞一攞翻嚟插完張相，拍埋個片先俾大家啦。即係順便又，橫掂都係啦，咁咪拍埋俾大家睇下咯。咁其實呢一部車其實之前我喺車仔展有展出過啦。咁其實係一部全碳纖嘅 Midnight Purple 3嘅 GTR 啦。咁其實呢個概念咧係源自於 HKS 嘅老細啦。咁其實佢自己都有一個 Rocket Bunny 嘅GTR 嘅。咁我就根據佢嘅設計去做呢一款車啦。咁其實全車咧用上咗23塊嘅水貼啦，去組合而成嘅。咁就亦都喺製作嘅過程中，其實我都冇諗到，其實我預咗自己做出嚟應該會炒嘅。咁但係就因為真係好難搞。第二，我要冚色啦，即係我做完水貼之後，大家會問我點解我有變色龍嘅？咁其實首先第一樣嘢啦，我貼完之後我係要去噴塗啦。噴塗嘅時候咧，其實都如果大家睇翻車仔展我臨出 show 嘅最後嗰條片咧，其實就見到我噴塗嘅過程。其實呢架車嘅重要位置就係你唔可以過厚咯，因為佢係要搭色嘅，佢仲要係透到個碳纖維係要若隱若現，但又唔可以好明顯喎。咁呢一度咧就我去拿捏咯。好啦，咁咧我真係冇戴手套啊，唔好意思啊，真係啦。咁咧嗱，整體嚟講咧，大家會見到唔同嘅碳纖紋理啦，同埋個漸變嘅過渡期啦，會見到若隱若現嘅碳纖紋啦。咁亦都係呢一個位置有去俾大家睇到，會見到 Midnight Purple 其實佢係會有一個紫色啦，紫色為主啦，就會有少少紅同橙，最後咧就有少少藍同綠嘅。而同一個面裏邊咧係必須要有3隻色以上嘅一個發色效果嘅。大家會見到咧，就會見到咁樣嘅狀態啦，就會見到紅啦、紫啦、藍啦，同埋少少嘅唔同啦。咁等大家可以睇到啦，轉一轉過嚟呢一邊就俾大家睇下啦。咁就係會有唔同嘅角度，會有唔同效果嘅。嗱，當我熄咗燈啦，當我熄晒啲燈咯，俾大家睇下咯。嗱，佢係會只要發咗好少嘅啫，大家會見到又會有唔同嘅效果啦。所以其實 Midnight Purple 係好特別嘅一隻色嚟嘅，佢係我真係研究咗超耐啦。嗱，咁大家會問我點解架車咁靚啦？亦都在場，亦都有好多朋友仔問我，喂，呢架車其實係咪樹脂嚟嘅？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咯，係合金車嚟嘅。咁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喺噴光油上面咧，真係花心機啦。咁我呢架車噴咗3層嘅 2K 油啦。咁去做到呢一個效果啦。咁之後嗱，講少少啦。你哋新嘅呢一批車，我全部都會噴2層，睇下究竟係2層定係3層嘅。因為我想即係真男人都係一發嘅啫。咁我就嘗試一次啦。咁最緊要係等大家，我亦都想留一個好好嘅回憶俾自己。咁就你當我感性啲就咁話啦。因為市面上嘅 GTR 真係冇啊，我真係冇。即係你哋之後有啲朋友話想再加單，我都話冇啦，揾唔到，因為你揾俾我自己揾唔到啦，係啦。咁之後會唔會仲有機會呢？咁到時先算啦。咁大家俾面嘅咪睇下有冇機會做喺其他車款度咯。咁大致係咁啦。咁啊，吹完水啦。咁其實呢，今集真係純粹係一個吹水咯，等大家去係啦咁。好啦，咁大家咧睇咗呢條片，好快咁睇啦。嗱，咁啊講少少啦，呢啲錢係我即係呢一啲零件係我預先墊付咗，同大家去買呢一批零件啦。咁啊之後再計啦，係啦。最緊要大家開心同埋真係好特別嘅，因為我其實咧，我覺得開始咁樣去做咧，即係好似同每一個好似朋友去做一個交流溝通咧，即係會唔會明白每一個人想要啲乜？有啲乜嘢嘅細節啦，咁啊係啦，下集我知吊咗大家好耐人㗎啦，一年嘅產量真係即係我1年得半年可以做到嘢嘅時候呢，因為始終
我係由10月啦，即係講少少嘅心得，可能大家話喂，你扮大師啊，你扮晒嘢咁，但係其實唉都唔係嘅，因為咧我師傅咧當時有教我關於一啲噴油嘅知識上面咧都有講過，其實真係好影響成個整體嘅噴塗質素啦。因為濕度咧，即係你話喂開冷氣咪得咯，其實都唔得㗎。因為咧當你噴油嘅時候咧，嗰啲空氣咧就會經過粒子咧去噴出嚟嘅時候咧，噴塗喺上面黏附咗就會有啲濕氣啦。咁如果個濕度唔好咧，噴出嚟個髮色咧係爭好遠好遠好遠嘅。而我一年咧其實就只有嗰半年可以玩到啦，咁其他時間咧我都，所以你會明白點解我有陣時候我冇乜點做改裝，因為第一我中途大部分嘅時間都係改裝嘅，去噴塗嘅時候都係講緊去到8、9月啊呢啲時間，所以我通常有個 schedule 就係我9月10月之前咧盡量要做好晒我之前想改嘅所有嘢，咁啊之後就一次過喺11月，即係10月11月開始一路咁勁做咯。係咯，大致就係咁啦。咁所以講俾大家聽，我唔係扮大牌，而係真係，即係我想做一啲好嘅嘢俾大家睇，同埋你當係咩啦？你當我真係當我扮大牌都好啦。咁但係我都同佢講話，我又要翻工啦，我又要拍片，我又要改裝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最緊係個天氣，我都係睇天氣做人嘅人嚟嘅。係啦，好啦，講咁多廢話。係咯，講3分鐘，希望可以用呢一條片講俾大家聽。嗱，最後一樣嘢啦，你哋咧會一路問我話幾時出？其實咧我已經講過話喺12月到2024年嘅 Q1，即係第一季，我一定會出到俾大家睇嘅。咁就交收方面咧，亦都你哋可以陸續可以 WhatsApp 話我知啦。咁你哋想點樣交收又得，或者我真係親自交，即係最好就親自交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得嘅，想郵寄嘅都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嘅。咁我最中意都係親自交收啦，同埋可以同大家可以傾下偈啊。我都想有多啲 contact 啊，即係交流多啲，係啦。咁大致係咁。好啦，講完廢話啦，4分鐘，咁啊係咁先噶咯，下集見噶咯，拜拜。